喂，喂，阿師兄你好。哦，唔係，我係阿海啊，你好啊。阿海你好，你好。係啊。冇，我哋即係呢幾日咧，你等一陣。冇嘢，嗰個應該係宣傳電話嚟嘅，唔使理佢。哦。係我經過嘅呢兩日睇咗，咁我就想話，即係大家有個你哋求個態度啊，個宗旨我都係依樣。到現在一刻，我唔想你哋三個上住上嚟係一個誤會或者各樣嘅嘢。不過點解我話希望你再問一問阿師傅，或者再詳細坐低見呢？有啲嘢我可以夠膽講。我當你明白咗之後，有啲嘢係唔出得街，我就係保住天命佛家呢4個字，我哋咪即係應該咁樣講啦。咁你話譬如你話我哋嘅宗旨，其實我哋宗旨冇變過喎。嗱，要澄清呢樣嘢喎，因為我唔知你個 feeling 係咩講真。因為點解咧？我見到頭先有一段又話有一啲所謂出邊嘅咩老一輩嘅師傅各樣嘅嘢，講一啲嘢俾你聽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喺呢個歷史我哋本來我哋肯定唔知道係點嚟嘅。我可以好詳細話晒俾你聽，但係原來有一啲嘢話咗俾你聽之後咧，我驚你就會 O 嘴，跟住有啲嘢唔出得街。咁係咯，但係你又要，即係你同我哋講完，我哋幫你表達呢個係唔使表達，唔使表達。我意思即係我希望，因為你哋上次係3個一齊上嚟做個主持新聞啊嘛，係咪？係。咁我講出嚟嘅意思係希望佢哋明白，同埋我哋亦都寫得好清楚。我哋點解話歡迎指教咧？其實喺10幾20年前發生咗一件事，到後來佢哋都知難而退。係啦，你多謝啦，阿海唔好意思。唔緊要。喂，係唔好意思，咁就，但係咧有啲嘢咧，我哋就係為咗我哋嘅對住，唔係話為咗師傅，我哋對住我哋自己個新天佛家咧，係希望佢好咁解啫，所以我哋一路忍住唔講嗰件事，但係無奈咧，我懷疑就有其他派別啊各樣嘅嘢咧。就可能抽水又好，乜都好，同埋我都要，因為我上次同阿 Vincent 講得好急啊，講得2句嘅啫。咁我就從阿 Vincent 講話，點解我哋冇用 Facebook 咧？唔係我哋全部人冇用 Facebook，點會啊？成咁多師兄仔，而係我哋真係有自己嘅工作，譬如我哋有啲兄弟係紀律部隊啊，嗰樣嘅嘢咧係唔方便添，一間搞到人哋份工都冇埋啊，真係唔係咁好。即係我哋有我哋自己嘅生意上嘅嘢，各樣嘅嘢，所以我哋都好可能轉譯得唔好啦。唔係話我哋特登唔用，而係我哋冇理由用我哋自己account去做咧。一陣間咧就俾嗰啲咩網絡所謂打手咧轟炸，搞到我哋啲嘢亂炸坑，仲麻煩添。個意思咁解。咁但係咧喺關於呢一家最緊要話，我跟住同你講翻係天然食家啫。個內遊個歷史，師傅夠唔夠班，完全係可以冚唪唥解釋得到。俾你聽，而唔好令到你哋3位誤會。原來我哋今次俾人哋困咗，借咗嚟宣傳。或者即係我咁樣去講啊，我咁樣去講啊。嗱，好老實，我嗰日我哋都表明咗，我哋3個都冇學過任何嘢，我哋全部都係即係同喺道上嘅嗰個前輩啊去交流，啱唔啱先？係冇錯。你話會唔會去？我記得你講咗，佢知唔知最憎師傅係咩吹添？我最憎神棍係真嘅，咁但係神棍係唔係好老實？唔可以喺我就當3個啦，唔可以喺我3個入面去判斷噶嘛。啱，係咪先？因為係出邊嘅人去評價，或者係有啲事主啊。啱啊，完全係。曾經我哋幫佢做過嗰啲去評價嘅，呢樣係真嘅，呢個係咩嘅？但係我意思係。我係覺得某一啲人，包括你應該，我相信你哋3個應該會聽過紅磡天然佛家呢間學校。一定有啊，一定有啦，係咪？係啊。Okay，我就係想你真係由號官阿師傅把口講出嚟，個因由點樣分？即係個意思，你想除咗我哋我可以話咧，我哋喺旺角間館，你上嚟啦。我可以答你。喺出邊仲有好多天然佛家弟子，點解佢哋正館會紅磡嗰個館會話自己正館嗰樣嘅嘢？我可以話俾你聽，
係一啲人為上嘅嘢，係好比較自私少少嘅行為。唔係，但係因為我哋要保住嗱，我今日同你講嘅説話，你千祈唔好錄低。我意思係話，佢哋個管出現咗人為上嘅問題，而去杜絕。而呢20年前發生嘅一件事咧，唯一企硬，佢一定要用翻自己排頭，就係號官。而號官嘅力量亦都係得到認可嘅。咁其實發生咗啲咩事咧？嗱，我當好奇了解啊。係啦，你當好奇。咁其實咧，號官咧，我哋個源流係跟邊個學咧？就係一路我哋係由黃發瑞嗰度十大弟子嗰度開始嚟嘅，係完全根本係紅磡嚟嘅嘛。咁之前嗰啲係紅磡嚟嘅嘛，呢個唔係呢個係事實嚟噶嘛。我想問，咁號官嘅師傅就係黃發瑞係咪咁嘅意思？唔係，係黃號官嘅師傅就係黃發瑞嘅徒弟。哦，黃發瑞嘅徒弟。而當時黃發瑞就曾經收過有大概11個定10個咧。個功力都好高嘅，呢十大弟子。係。咁就係本學出嚟嘅。因為我嗱講真，你個訪問各樣嘅嘢，我寫嗰篇嘢，我從來冇講過任何自己本名有科學嘅嘢，完全冇。但係無奈咧，有啲人我唔知係咪超步定係乜嘢，或者佢哋紅磡有一啲咧，嗱呢件事就唔可以講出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曾經有點解會傳落即係黃發忠咯？你應該知啦，而家係黃發忠㗎啦。我喺靈頻道嗰度係見到有。你可以聽到，而家個館主係真係黃發忠。點解而家個人之後再冇講嘢咧？黃發忠根本就同號官係識嘅，但係識得嚟咧就唔係開心咁識，因為佢做過一啲嘢傷害其他一啲本門嘅弟子。但係呢樣嘢我哋唔想講，因為真係我哋唔想影響個天然佛家嘅牌頭，因為係你哋嘅人為啫，唔關天然佛家事嘅。咁佢哋咧就唔可以咁講，佢哋唔想外界知道，唔准外界即係其他嗰10大弟子，即係黃發瑞嗰啲弟子喺出邊掛依個天然佛家嘅牌頭，即係等於啫嘛。六任你都好多館啦，茅山好多館啦。你點識得晒？點知道嘅？但係佢連呢啲都唔俾，佢就走去用一啲手段咧，就去掃。但係唯獨是遇到號官。嗱，點解咁講咧？佢哋其實就喺黃發瑞嗰陣傳落嚟黃發忠咧，其實呢個係世襲嚟嘅。但係當時咧就應該係論功力、論個輩分去做呢樣嘢嘅，成佢呢個館主嘅。喺我只可以同你講咁多係人為上嘅嘢。咁所以點解黃發瑞有一啲弟子已經離開咗，亦都去設立其他地方，亦都已經有一啲咧已經唔夠膽用呢4個字嘅名，唯獨是我哋班我哋可以。但係而家佢哋都好尷尬，到底你過唔過嚟指教下咧？佢都諗緊，佢點會唔知我哋？唔係，但係佢上過嚟，我哋間館足足有20幾年，佢曾經係上過嚟嘅。你明唔明我講乜嘢？唔係我明，但係對方會唔會願意啊嘛？你明唔明？我唔知噶嘛呢啲。唔係即係唔願意啊！佢而家唔係我願意，佢而家都俾我哋夾喺中間，因為我哋真係名正言順用天然佛家，我哋真係天然佛家噶嘛。但係亦都係將我哋亦都叫做有個使命感，俾人哋知道有佛家神功，唔係淨係道家神功。呢個係事實。我同你講都係㗎，我同阿邊人講都係㗎，係有另外一批嘅神功嘛。我冇講其他嘢，我亦都冇傷害去任何一樣嘢。但係佢哋自己人為咧有少少嘢唔叫做唔中意或者係唔抵得啦。包括你哋有一個聽眾啦，我哋都好細心，因為有其他師兄都有睇過。嗰個咧，佢話佢自己係30年未聽過號官嗰個咧，就好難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呢件事係發生喺20年前到嘅啫，唔係30年。而落柯打去揾其他，即係唔俾人哋用呢個名嘅嗰個咧，亦都可能係而家嘅館主落柯打，所以好尷尬，因為佢哋曾經係去處理過。但係我哋其實我咁樣，我絕對明你意思嘅。咁但係即係你如果你同我講，我都表達唔到噶嘛。但係我只會即係聽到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你個意思，你個意思係咪想話同號官錄多一集咧？唔係嗱，因為我見到咧，你哋咧都會去再搜證啊嘛。我記得啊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好清楚一樣嘢嘅。搜證咧，你可以聽下佢哋對方點講。
亦都聽翻我冇可能咧環節㗎啦。嗱，我咁樣講啊，師兄真係講真啦，我唔知呢壇嘢究竟係點。你話叫我一個唔識嘅去分真假咧，我就好難分嘅。問心嗰句，呢啲入面嘅恩怨我亦都唔係好敢講。但係如果你話你要澄清嘅，你可以喺平台度澄清。但係如果你話我透過我哋再去咁樣澄清咧，我哋唔可以咁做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唔會，我叫你，我意思，我講嗰段嘢係向你哋三位啫，唔係。OK。冇意思，冇意思嘅，因為，但係我意思，我係意思話你哋三個當日上到嚟做嘅嘢係冇錯嘅，我想俾你哋三個自己知道係唔係俾人揾笨咗，唔係乜嘢。但係咧，我見到你哋後尾寫翻段聲明出嚟咧，就係話我哋都會好似話佢希望去搜證知道真相。我想你俾翻個機會由下號官親自把口。佢點樣由廿幾歲即係錄啦，係咪？師傅唔使錄，我希望你俾佢。但係佢同我講完，我都係咯，唔通我由我個文字表達出去啊？或者靠我把口表達出去啊？哦，唔係，我可能你誤會咗意思啦。網上有得佢乜嘢？但係我覺得你話如果要搜證咧，我可以隨時你都可以去揾其他嘅館或者紅磡嘅館去了解嘅。但係你都要聽翻阿浩官講一次，我哋個家係點樣，由你哋自己去衡量咯。你唔使播出嚟添，我唔係要你播出嚟喎，唔好誤會，而係你真係想要繼續嗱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聽你哋講嘅時話，我唔理，我總之我要真實。原來係咁樣嘅。咁啱咧，就係點解而家個問題就出咗嚟啦？點解會有人話咩啊？喂，佢都唔係嗰啲咩，有都係人為嘅嘢嚟嘅。而係我哋咁多弟子咧，亦都建議就係話，我哋做嘢係大人嚟嘅，我唔係要我哋陳功唔係網絡打手啊，大佬。唔係啊，其實我嗱老實咁樣講啊，如果你認為即係我咁樣去講啊，唔係我明你意思嘅，你放心啊，師兄，講真，即係我又係做 sales，你都係做 sales，我絕對明你個意思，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咁但係個問題係，如果你話我即係講真清晰點樣唔清晰？我在於我角度啊，已經唔係我去到清唔清晰問題啊，而係觀眾清唔清晰。但係如果你話我要即係都係嗰句，我強調一樣嘢，你要喺我把口或者我哋任何即係上過嚟啦，唔需要，你明唔明？我哋做唔到，因為我哋係中立，因為我哋亦都有俾人講過，係嘛？即係好似話偏幫啊定係點？我哋唔可以咁樣做。如果我點樣去做節目啫？冇錯，係咪先？係啦。我哋就係唔係要你去做呢樣嘢，我哋反而咧係即係以心為心咧，就係我想你真係去了解，你可以去同阿後官大家再了解多啲。原來個故事係咁嘅，跟住你就入去做嘅一樣，你見到你自己嘅衡量真實。我曾經我本來今日咧就想叫個師兄仔咧，想去影翻幅相俾你睇，證明你哋係曾經上過去，我哋真係有4隻字喺度咁樣嘅。我就唔知道你哋會唔會我哋係有上過去㗎。唔理你，就算人哋問我都會話我上過去㗎。有咩問題啊？我唔覺得有問題。我上去唔代表任何嘢㗎喎，可以代表啲咩啊？係冇錯。即係我意思話我發覺原來積埋埋呢啲問題原來出咗嚟啦。咁我哋只不過我哋亦都唔係去惹是生非嘅人，但係我哋唔可以去話俾人聽我哋唔係。咁解嘅啫，但係我哋唔使借你個平台去做啲乜嘢，千祈唔好誤會，因為你哋都要保持佢中立嘅。但係我意思話，即係你哋三位曾經即係上過嚟見過面，大家都叫做傾過偈咧。既然你哋最後尾個聲明話我都想去你哋都話我會再去尋求搜證嘅，我希望就係話由浩官親自把口，你都俾佢反擊一次啊！但係唔係叫你播出嚟，係純粹俾你哋三個知。咩叫做真與假咁解嘅啫？你明我意思啊？我唔係俾我絕對唔係俾大氣電波聽到，嗰啲聽唔聽唔關我事。我哋一樣係有我哋嘅誠信，一樣我哋平時日常我哋要做嗰啲嘢，一樣嘅啫。阿浩官一樣係要收 case，一樣咁做嘅啫。但係網上嘅嘢控制唔到我哋全部大人，我大部分兄弟都成40幾50歲啦，都佢哋有啲咧都唔係咁識用嗰啲咩，我只不過睇到就係話。既然係咁嘅，不如叫話佢哋三個
去了解下咯。佢哋播唔播唔理佢啦，即係佢我哋。唔係你想播我冇問題㗎。唔需要你播。係。係咪？即係我講真，我都問咗你啊！你如果你話我想講澄清嘅，我咪澄清咯。我咪直情俾埋個平台你咯，就係咁樣啫嘛。你明唔明咩？我明白，我絕對明白呢樣嘢喎。但係你同我講我冇問題嘅，完全我亦都歡迎我吸收知識嘅啫，係咪先？係冇錯，冇錯。即係我反而咧，我反而我哋今次咁做咧係，因為你哋始終都係有咁個平台俾其他觀眾去各樣嘅嘢，咁佢可能會有好多説話去誤導各樣嘅嘢。我只不過係純粹係對你哋3位嘅，我其他嗰啲我唔理㗎啦。嗱，講真啦，如果其他嘅管嘅天然獨家，佢話乜嘢嘅，我都講到明，佢歡迎上嚟啦。幾廿年點會唔知我哋喺旺角啊？一間喺香港仔，一間喺紅磡大，我哋全部都知，因為全部都同一條牆出嘅。唔係，即係你如果係嗱，我同埋我俾我講埋呢句先。如果你係盲山錄音嘅，有好多渠道可以學，你都唔知個資料去咗邊度。但係天然獨家好單純嘅啫，根本就全部就係紅磡嗰度出嚟嘅，就係黃發波先生，呢個係真㗎嘛。所以佢哋點會大家唔識大家？係當佢哋細集某一啲嘢而人為咧，而令到有一啲走咗，就係咁解啦。明白。就去自立門戶啦。但係某一啲人用其他嘅手法而唔俾佢哋咁用，而嗰啲手法我真係講唔到出嚟，因為真係唔出得街。但係唔係啊？你唔講我亦都好難去咁樣。係咯。我講俾唔係你見到面，我可以講到俾你聽啊。但嗰啲我意思話嗰啲係唔出得街嘅。我意思係咁解啊。佢講嗰啲我講俾你聽，我意係你聽咗就算啦。但嗰啲唔出街嘅。咁你哋自己第日可以去判斷啊。邊個係？原來呢個係咪吹水或者點樣啦？即係我係叫做交代俾你哋3位嘅，我唔係交代俾其他嗰啲出邊網友，我啲唔需要理我哋每年嘅都仲接收緊，我哋係紀律部隊都成10幾差唔多20個兄弟啦，個個都有思想有情，會知道點分㗎啦。我哋唔需要去賣廣告，唔需要食，因為我哋日常都已經有好多會務要做，但係問題就係。今次你哋3個咧係一個主持新聞，亦都係。我絕對明你意思咁樣啦。我唔想誤導咗你俾我哋商量一下，好唔好？你今日回覆呢個電話嚟啦，我都好開心。即係起碼知道你肯聽到，俾個機會翻。原來呢一家曾經係咁樣。咁啊 OK 㗎啦。喂，如果第日有人再講嗰啲咩，自己去分析咯，真與假，我已經將成件事講緊啫，冇其他地方學到㗎啦。真與假，我哋都喺腦海㗎啦，因為始終你明唔明啊？同埋冤門咧係1960幾年有㗎嘛，呢個好短嘅，唔會有其他地方，唔會喺外國學到嘅，就全部根本就係黃發波當時個館咧就喺紅磡嚟嘅，跟住傳落嚟俾黃發瑞就我唔夠膽講話乜嘢，有啲細集成分就交咗俾佢而家個仔就係黃國忠。明白，咁我哋商量咗再覆你啊，睇下點樣啦，好嘛？係，咁即係即係我哋自己啲兄弟就話，希望俾你哋3位知道有某一啲係真相嘅嘢啫，唔係要你喺出邊講嚟都冇用嘅，有啲嘢我話俾你聽。唔係因為其實老實講啊，真係老實講，師兄。係。即係我在於我角度，我都覺得嗱，我呢個我一定要講，即係我就好直嘅。有一樣嘢，啱。你即係你第一段嘢，我唔知你點樣同 Vincent 去溝通啦。但係我睇翻嗰段嘢，其實係咯，我會覺得，喂，咁你要澄清嘅唔係同我澄清噶嘛，你要同大眾澄清噶嘛。咁我哋亦都冇擺過你上台，亦都冇偏幫過任何一位，係咪先？我甚至仲要俾人覺得話我哋係去幫你。呢個已經唔係，你明唔明啊？有眼人都睇到。我都係質問啊！我打個電話第一次俾阿 Vincent 咧，我係質問佢嘅。我話咩嘢？我話你哋唔係求真嘅咩？你話求真，我先至去聯絡去做呢次嘅節目㗎嘛。如果唔係求真嘅，都只要電視咁樣，你哋唔使揾我哋啦。我哋先咁求真咪要先了解咯，就係咁啫嘛。係啦，咪就係我嘅意思就係咁解咯。咁但係咁人嗰個打話嚟咧，就係話喂，唔係喎，佢有一啲佢嗰個打話嚟係點講咧？佢話喂有一啲同一個天然獨家或者某啲人，佢話你哋唔係喎。我話咩唔係啊？我夠膽咁話唔係。
但係我哋唔係去賣廣告。如果我真係想一招，我就係話你全部上晒嚟廣播，鬥啊，睇下邊個。唔係講真啦，即係我唔知你話即係你話同唔同嗰啲，我講真，我自己冇上過，我亦都唔知。見人見得多啦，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咩你即係個意思係咁樣，你話個地址啊定係點樣啊嗰啲，喂我唔知你鋪唔鋪，你亦會唔會嗱講真，我自己就冇，我哋亦都冇咁樣做過，係咪先？我亦都冇睇過你任何嘢嘅。冇啊，係呢個事實啦。嗱。講我後尾嗰段嘢第一段我寫咧，我希望你真係聽到啦。我寫一段嘢，嗰段嘢咧，我係完全徵求過師傅，我話師傅好唔好寫，歡迎指教啲乜嘢啊？怕咩寫啊？係真就真咯，佢中意嚟咪上嚟咯，佢咪睇下真定假咯。如果佢話要溝通嘅，咪鬥咯。最好叫翻阿邊個啦，唔係我哋冇問題㗎，但係個問題你可以揾人鋪上去㗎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咁唔通？即係如果你話你OK 嘅呢樣嘢，我唔知對方啦，你話對方知啫，咁我大佬我唔敢去講呢啲嘢。我明你嘅意思，我明你意思。因為我哋喺天然佛家嗰度咧，亦都有一個原本嘅宗旨嘅，我哋唔可以賣廣告嘅，所以嗰次嘅節目我哋都係淨係講佛家嘅神功裏邊嘅嘢，我哋冇去做宣傳嘅，任何嘢都係用人傳人嘅。以前教落都係咁樣做法嘅，所以點解我哋死守都係呢個規矩咧？就係亦都係呢個原因。點會呢個年代點會冇用 Facebook 啊？但係我大佬我嗰啲做懲教處嗰啲兄弟，影響到人哋嘅工作，我哋就絕對唔可以咯。所以唔係話我哋去刻意去神神地地，我哋唔係講緊呢樣嘢。因為但係有時我唔係咁樣，而家我你介唔介我下次同你講咧？因為我做埋啲嘢先，好嘛？先生，你哋即係你今日打個電話嚟，我都好開心。咁即係都起碼知道係發生乜嘢。但係如果你哋話喂，我真係要去再糾正咧，我希望你俾翻次機會啊，法官盡量詳細講翻。明白。點樣嚟？咁解啫。好，係啦。OK，唔該晒你，唔該，拜拜。